哇，原來養個小朋友一個月要成5位數嘅喎。其實係好意頭嘅168啊！你睇落都2個0啊，點樣嚟嘅呢條數？嗱，我同你計下，升中3啦，咁佢每個月咧大概800至1000蚊零用錢啦，係咪？佢又好緊張佢個學業啦，我哋係咪？咁又會有3000蚊補習費喎，學嘢之餘，咁佢又要玩啦，咁佢玩，咁有時佢中意同啲朋友去下迪士尼啊，咁梗係買年卡抵啲啦，我哋都係好精打細算㗎啦。咁一年去續會啦，續會有優惠先至2000零蚊一張金卡嘅，係啦，咁一個月咪可能200蚊咯。平時上Netflix 啊、Disney Plus 啊呢啲月費其實都係我諗300蚊到啦。咁啊又唔係話買好多嘢嘅，咁佢一年大概都係買6000蚊到衫褲鞋襪加埋晒，咁一個月咪500蚊左右。咁你話翻學啦，嗰啲書簿費啊、校服啊，可能7000零8000蚊，咁你除翻開每個月都係600至700蚊一個月咯。咁但係我哋都錫個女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又會幫佢做翻啲保障嘅安排啦。咁可能醫保啊、危疾啊，同埋都想幫佢做一啲教育基金㗎嘛。將來佢攞想出國讀書，咁起碼我哋都一早準備咗啊。唔好到時突然之間拿起手問我攞幾廿萬，我邊度攞到出嚟咧？咁所以加埋我哋每個月大概4500蚊到啦，喺呢度做。呢度其實仲要包埋每年可能有真係咁唔好彩，萬一要睇醫生，我哋都預咗可能少少錢去睇醫生㗎啦。因為我兩個都翻工啦，咁咪要請個姐姐去照顧咯。咁我由細個獨留兒童喺家中㗎嘛，唔係揦嘢㗎嘛呢啲。咁請個姐姐，咁大概4000零5000蚊啦，加埋佢啲伙食雜費啊、click club，咁你咪預翻可能一個月可能5000零6000蚊咯。佢呢間開始中學大咯喎，咁佢又會有佢嘅iPad 啊，或者會有佢嘅 iPhone 啊。咁唔好話每年都 upgrade 啊，隔年咁樣 upgrade 啊。咁每年都預翻可能15000蚊咁上下啦，去 upgrade，咁佢咪1000零蚊咯。嗱，所以 click club 加下得16800啊！記得追蹤我哋理財副世界。